嗨嗨，依家呢，就等我哋帶大家去睇下啲生咗鏽嘅鐵啦。首先呢，就係我哋平時成日都開開閂閂嘅 locker 啦。唔好睇佢哋好似好靚咁喎，其實呢，佢哋係好易生鏽㗎喎。噔噔噔噔，跟住就係鐵閘啦。呢啲唔使講，齋睇都知啦。各位大家好啊，咁咧我就叫做 Andy，而我哋咧今日就要做一個 experiment，就係關於 corrosion of iron 嘅。咁咧我哋嘅道具就有大濾咗嘅 hydrochloric acid 同埋 sodium chloride，即係鹽水啦。跟住嘅仲有 potassium hexacyanofurate 3嘅，仲有3個晶瑩通透嘅 PET crown dish 嘅，跟住仲有鐵釘一支 magnesium 同埋 copper 嘅。睇我變魔術啦！一邊3個 PET crown dish 就已經裝滿晒 sodium chloride 啦。其實之前我係將 sodium chloride 倒落去嘅，咁而家呢，我就再一次倒俾大家睇啦。睇我點樣再變多次魔術啦！咦？點解會咁嘅？得呢兩個係黃色嘅啫喎，而另一個點解會冇色㗎？其實呢，我哋係用咗 potassium hexacyanofurate 3而令到佢變咗黃色嘅。咁我而家就示範點樣滴落去啦。咁而家呢，我就將一條 copper 包住頭先嘅鐵釘咯喎。其實只要掂住佢就得㗎啦。呢個就係製成品啦。咁而家呢，我又將一條 magnesium 好似頭先咁樣包住個鐵釘咯喎。呢個就係製成品啦。好啦，咁我哋而家就將3啲唔同嘅鐵釘擺喺個 solution 裏面啦。而第一支鐵釘呢，就係冇包過嘅，而第二支鐵釘呢，就用 copper 包住嘅噃。咁到最尾嗰支鐵釘就係用 magnesium 包住嘅。而第一支呢，我哋就係用 magnesium 包住嘅喎，咁但係佢就係冇鐵鏽嘅。而第二支就係用 copper 包住啦，但係佢有藍色液體滲出，即係證明佢係有鐵鏽㗎啦。咁第三支呢，就係冇經過包過嘅鐵釘，但係佢都係有鐵鏽㗎喎。歡迎嚟到我哋嘅 part 2啦。而今次呢，我哋呢個實驗就想睇下生咗鏽嘅鐵點樣呢，將佢呢啲鏽整翻落嚟嘅。咁呢，因為時間關係，我已經將件圖除咗落嚟啦，同埋呢條胎已經燒好咗。原因就係我唔想俾啲火燒到條胎同埋燒到我嘅。咁今次呢個實驗呢，我哋就會有好多道具嘅喎。點解其中一個道具就係有木鉗一個嘅。咁木鉗呢，我哋仲會有酒精燈嚟嘅。咁第三樣嘢就有火柴喎。第四樣呢，就有 test tube 喎。而最後一樣呢，我哋就會有 hydrochloric acid 叫做大濾咗嘅喎。而我哋今日嘅道具就係咁多㗎啦，我哋嘅實驗可以開始㗎啦。而我哋今日嘅主角就係鐵釘啦。而我哋呢，第一樣要做嘅嘢就係將啲生鏽嘅鐵釘擺喺個 test tube 裏面，之後呢，就係要將呢個 hydrochloric acid 嘅大濾咗嘅倒落去啦。
上滿支鐵釘啦，咁我哋之後咧就可以用個木鉗鉗住佢上面。呢個係一個錯嘅示範嚟嘅。咁我哋就要將鐵釘個尖頭擺翻向上先得㗎喎。而家仲未得㗎喎，第一陣嚇。之後咧，我哋就要用火柴嚟撻着呢個咁嘅酒精燈嘅。呢個動作好危險㗎喎，大家屋企就唔好做啦，睇住咯。撻住咗酒精燈之後咧，我哋就可以用翻頭先嘅用咗嘅鐵釘擺落去燒啦。燒咗一陣間之後呢，嗰啲 solution 就已經變咗黃色嘞喎。原因係因為鐵鏽上面嘅鐵鏽已經溶咗出嚟，同埋我哋已經見到啲鐵鏽已經沉咗落去 test tube 個底度啦，同埋有啲 hydrogen 飆緊出嚟嘅噃。